Hello，大家好，呢間論壇，我係安娜老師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啲佛學嘅。講下我學佛入門嘅時候，究竟第一樣嘢要學習嘅係乜嘢呢？就係學習要去睇了凡四訓。咁喺我哋咧佛教入邊咧，了凡四訓咧係每一個佛教嘅初學者咧都要去了解或者去睇嘅。以前就可能要買本書嚟睇啦，而家就唔使啦，網上面都可以一打了凡四訓咧，就可以知道晒入邊嘅資料啦。咁了凡四訓其實係講乜嘢呢？咁係講袁了凡先生咧佢個改運或者改命嘅事蹟嘅。呢度就重新講一次佢了凡四訓係究竟想講啲乜嘢，或者係教我哋點樣去改命啦。話說啦，喺以前啦，就係一個男人就叫袁了凡。而家我就叫佢袁了凡先生啦。袁了凡先生咧就出身於咧係一個農村嘅。佢就好俾心機讀書。經常咧都上京赴考，但係成日都唔得，即係名落孫山啦。佢就覺得冇可能嘅喎，我咁勤力，我冇可能嘅。同埋佢係好篤信命嚟嘅。明明咧係覺得自己咧係可以考到名次嘅，可以做到大官嘅，但係點解每一次都唔成功？機緣巧合咧，佢就遇到一個國師。嗰陣時嘅國師喎，係算命非常之準，非常之準嘅。就同佢講就話啦，睇完佢個八字之後就同佢講：唉，袁了凡，你冇㗎啦，你今世咧做極都係九品官，做唔到一品大官，亦都冇可能會娶到老婆，亦都冇子嗣㗎啦。同埋咧，你好短命啊，唔過50。哇！聽完之後係咪好灰啊？哇！大佬唔係啊嘛，我咁辛苦去讀書上京赴考，我都諗住係成功做人嘅啫，即係可以有地位啊各樣嘢，即係唔想再喺農村入邊捱窮。哇！你咁樣講，但係佢明明係國師嚟嘅喎，冇可能唔信。跟住如是者之後咧，嗰幾年佢都係如呢一個算命先生咧就講中晒。因為呢個算命先生咧就話俾佢聽，你幾時幾月幾日咧就會發生啲咩事情，你會點樣點樣點樣，你會點樣得咁樣，點樣唔得。喺嗰幾年入邊咧，袁了凡先生咧真係經歷咗同呢位高人咧所講嘅一樣。佢就覺得好灰啦。我人生使咩要努力呢？其實唔需要努力啊，啱唔啱啊？橫掂都已經注定咗啦，已經上天為我寫好